大家好啊！又到支渣動起來快閃時間。支仔知道奧海城有好靚嘅紅花風鈴木啊，咁梗係要同大家過嚟睇下啦。遠睇呢，以為佢係櫻花，其實呢就唔係喎。佢嘅花冠呢就呈漏斗或者係風鈴狀，遠睇好似一串串嘅風鈴，非常之夢幻。留意返喎，佢嘅花期非常之短，如果想欣賞嘅就快啲過嚟奧海城啦。哇！原來呢度唔止有靚花睇啊，原來仲有個市集添啊！可能因為情人節啦，同埋農曆新年就嚟到，來都來啦，我哋嚟睇埋佢先。所以咧，佢唔 suppose 咧係有能量，所以佢唔會喐嘅個靈擺。係，OK。OK，咁如果呢個佢可以散發到能量嘅時候咧，咁個靈擺咧，即係粒水晶咧，佢就會以一個畫圓嘅形式、畫圈圈嘅形式去呈現翻佢嗰個嘅能量嘅狀態咯。如果你俾時間佢嘅時候咧，佢個圓圈咧就會越畫越大啦，同埋越嚟越快咁樣。開始畫緊圓啦，係啦。咁 suppose 咧，我嘅手咧就冇喐嘅，好多人咧都會望一望，就話係咪你喐㗎？就係咁樣樣咯。咁佢不斷會喺度畫圓，係啦。如果你再等佢嘅時候咧，你開始見到佢嘅圈圈咧越嚟越大，越嚟越大，越嚟越大咁樣樣嘅啦。佢最大會發到點啊？會唔會真係出晒？咁又唔會，因為始終係受咗個size限制。